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偉仔啊，係啦，今期咧就第一次帶大家嚟到啲一樣係我哋大灣區嘅城市之一啦，江門新會呢邊。咁去嚟到呢度呢，其實路程唔會算太遠，喺珠海過嚟都係1個粒鐘左右嘅啫。咁因為呢度嘅話呢，唔知大家有冇印象嚇？我記得細細嗰時印象嘅，特別喺農村嘅地方就會見得比較多筲箕啊，即係。好大呢個圓嘅，咁啊比較淺嘅啦，咁啊啲竹織成嘅咧，竹籃咁啊織成嗰啲筲箕。咁你就聽講下呢度係有一間專門用筲箕嘅特色菜嘅筲箕魚啊、筲箕雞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未試過，咁啊所以就帶大家嚟試一試嘅。咁呢度其實咧就好易揾嘅啫。咁啊上 highway 啦，上高速，跟住就經過呢個江門大道，係啦，咁就比較易揾嘅。咁見到啦，大家都見到佢就係門口嘅話會比較多停車位，咁泊車就唔難啦。咁同埋大家見到嘅係佢嘅裝修就比較係啲點講呢？就比較樸實無華啲嘅，係啦，就好似就係非常之地道嘅農莊 feel 咯。OK， 咁我哋現在就先入去揾個位坐低先。唔該落單。係呢度有咩招牌菜啊？燒鵝啊，同埋嗰啲科技菜嗰啲咁嘅類型。哦，咁如果係筲箕嘅話，係一般啲人點筲箕魚定筲箕雞多呢？如果係筲箕菜嘅話，魚多啲。魚我見到都有好多隻喎。呢個譬如呢個無骨魚、筲箕無骨魚同呢個松魚三味一唔一樣嘅咧？係一樣嘅。係。同一種魚嚟，但係啲做法唔一樣。哦，做法唔一樣，即係都係松魚，都係松魚。咁如果無骨魚嘅話，入邊佢就會除咗魚之外，仲有啲白貝啊、蝦啊呢啲。粟米啊。配菜嘅。咁如果係呢只咧？呢只係點整啊？揀一樣整法啊嘛。哦，是但緊一樣整法，跟住就有呢啲咁樣嘅。哦，呢啲都係另外嘅。哦，呢啲係另外嘅。OK。咁就要個幾大條啊？呢啲魚係。嗯。4斤幾斤嚟？如果3個人食唔食得晒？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即係你意思係，如果我哋點一個咁樣嘅一個筲箕無骨魚，咁就基本就搞掂啦。咁樣 OK。咁啊好啦，要個筲箕無骨魚咯。嗱，筲箕無骨魚。係咪有嗰個咩生撈魚片嘅？生撈魚片係上面嗰個生魚兩味。哦，呢度嘅生魚兩味，呢個係點整法？生魚幫你起晒片之後，幫你撈起佢或者炒佢。哦。啲魚骨嚟幫你煲整個湯。哦，魚骨就煲湯，咁就生魚。呢個係直接係魚生嚟嘅係咪？哦，會蒸熟嘅，會蒸熟嘅。咁就一個係筲箕無骨魚啦，跟住一個係啦生魚兩味。好，就咁多先啦，唔該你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我哋點個菜咧就上齊啦。咁呢個就係呢個筲箕無骨魚啦。筲箕無骨魚係啦，咁佢就除咗呢個魚之外咧，咁佢上面仲有好多啲叫做配菜啦。咁又見到有白貝啦，係咪？咁啊有蝦啦，有啲鯪魚球啊、西蘭花啊、粟米等等啦。咁咪就試一試先。咁嘅話咧，佢呢啲係啲佢係有少少汁嘅。咁啲汁咧係佢自己，當然係呢個應該係商業秘密啦，自己調個味啊，咁都 OK 嘅。咁呢個白貝係好鮮嘅，白貝係。咁啊試個蝦先，我哋最後先試個魚。第一樣咧就會係新鮮嘅，不過唔知係咪呢隻蝦本身係咁咧，我就嫌佢略有少少唔係好夠脆口啊。咁啊鯪魚球，咁啊點下啲汁先。哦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唔一定係鯪魚球嚟嘅，係魚蛋啦，反正就係魚肉整嘅，係咩魚整嘅我唔知啊。咁魚蛋咧好彈牙，唔係入邊咧佢都會有啲冬菇啊、紅蘿蔔咁嘅嘢喺度嘅。OK， 跟住咧就到呢個粟米咧，嗱呢啲全部都係啲配菜嚟嘅嚇。
熟係冇乜嘢好講啊，嗱唔老啊，咁啊呢個係西蘭花，咁啊細細個我就叫佢好似棵樹咁嘅，因為唔知叫西蘭花，食樹咁嘛，以細細個我哋話，咁啊到我哋嘅主角啦，無骨魚啊，係啊。哦，呢無骨丸咧非常之滑，同埋啲肉都幾實淨。咁計埋今次咧，係我即係近段時間啦，好短嘅時間入邊，淨係第3次無骨丸啦嚇。咁第一次就係沙溪嗰個啦，就即係有條魚凍喺上邊，跟住食幾多就剪幾多嗰個，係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一個粥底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第3個啦。咁3個係唔同整法嘅。咁我覺得咧，如果你話係論可能係有趣咧，咁可能係即係兩條魚凍起身嗰個食幾多剪幾多嗰個會係有趣啲，咁同埋就會係特別啲啦。咁粥底呢個咧就係粥底打邊爐啦，咁呢個就係用呢個燒雞整出嚟嘅，係啦，咁啊各有各個特色，咁啊真係最近即係食嗰個特別係食咩啊？燒鵝啊，然後無骨魚一隻叫怕晒真係。呢個係好滑嘅，同埋佢有自己獨特嘅味道，因為佢啲醬汁係自己即係店家自己調出嚟嘅。OK，咁我試下呢個生撈魚片先。咁佢呢個咧佢就唔係魚生嚟嘅，佢係熟㗎啦，係啦，佢係熟嘅。咁佢呢個就一魚兩味，有呢個魚片，咁魚骨攞嚟煲湯嘅，大家見到啦。食好爽口呢個，嗦嗦聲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生魚片咯，生魚片就會比較爽口啲，同埋佢係凍嘅，即係佢係好似涼拌咁樣撈出嚟嘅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西江魚，呢啲叫唇魚。咁呢個口感就會滑啲，係滑啲實啲。呢個就係爽口嘅，呢個魚都唔錯。咁啊撈埋啲配菜更加好食啊！啲配菜有咩咧？呢啲應該係有花生，有啲呢啲薑絲啊，芋絲應該係炸咗個芋乾嘅芋絲係嘛？就好似平時食魚生撈嗰啲配料差唔多嘅。係咁咧生魚嗰平時就煲湯多咯。嗱生撈魚片咁呢個我就都係第一次食嘅。OK， 咁啊最後試埋個湯啦，或者我哋。咁呢個咧就係呢個生撈魚片，呢個生魚嘅魚骨係啦，咁啊煲呢個苦瓜湯嘅。咁啊試下佢鮮唔鮮味啊！OK， 唔係味精水，唔係味精水。好有呢個魚嘅鮮味啦，咁就呢個苦瓜都幾苦應該嚇，應該都幾苦啊呢個苦瓜，因為飲啲湯咧都飲到嗰種苦味。係啦，咁講起燒雞嘅話咧，咁燒雞我都比較長時間冇見啦。咁仲有印象停留嘅係咩咧？就係細細個嘅時候，我記得喺阿婆屋企，咁我就攞呢啲燒雞就都係曬紅豆綠豆，咁就鋪滿紅豆綠豆咁擺喺個露台喺度曬啊！呢個係我即係對佢嘅一個印象啦。咁呢個其實燒雞呢樣嘢嘅話咧，係喺古代嗰個時候已經係一種即係煮嘢食嘅一個工具嚟嘅。咁佢就已經流傳咗幾百年㗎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佢一個天然啦，同埋襟用，係呢兩個特點令佢流傳到嚟現在嘅。咁講翻呢個燒雞即係整嘢食啦。咁點解會係即係有呢樣菜或者佢優點喺邊咧？一嚟，因為呢個燒雞嘅話咧，佢蒸嘅都係蒸嘅，咁佢嘅特點係咩咧？就係高溫短蒸，即係非常之高溫度，短時間咁去一下蒸熟佢。咁呢個好處係咩咧？咁好處就會係將肉汁全部鎖起晒，
係啦，所以都全部鎖起晒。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即係呢個煮嘢食方呢個方法嘅一個特色嚟嘅。係啦，咁咧講起食魚咧，咁特別就係呢個雞同埋魚咧，特別係雞同埋魚，因為我做咗呢行之後咧，咁啊經常會對翻啲香港嘅朋友啊，咁啊成日翻到嚟食飯嘅話咧，都成日講嘅一句話，差唔多幾乎係每一個我同香港嘅客戶又好啊、朋友又好啊食飯，都會講嘅就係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。咁其實咧一開始我聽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就好鬼搞嘢嘅。咁雞梗係有雞味，魚梗係有魚味㗎啦，係咪？咁原來咧佢哋講嘅意思係因為香港大家都知啦，都係冰鮮嘢多，係啦。咁其實就會冇失去咗嗰種食物嗰個鮮味嘅。咁我就話大陸咧，尤其係呢啲咁樣嘅農莊，就會係最食到嗰個食物自己獨有嗰個鮮味係保留翻嘅，因為全部都絕對係新鮮㗎嘛，係即係現點現湯嘅，係啊。呢個咧係我覺得比較搞嘢嘅一句話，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，菜有菜味啊！係啦，咁講起其實食呢啲即係農莊啊、農家菜咧，咁我就會醒翻起，即係之前未封關嗰時，咁我就帶客啦，係咪？咁就喺港珠澳大橋做咗個客啦，跟住我仲記得當時係喺斗門、珠海斗門嘅樓嘅，係啦。咁嗰時啱啱咁啱佢嚟到，去到斗門已經12點啦，即係呢個午飯時間啦。咁就揾咗間農家菜咁食，咁就坐低啦，咁就傾偈啦。咁啊嗰日咧就係我就揸咗部唔係啲比較日常家用嘅一啲車去接佢嘅，係啦，因為比較特別少少嘅車。跟住咧佢就一齊就傾起呢個車嘅問題啦、話題啦。咁啊大家都男人啦，咁肯定會即係中意車啦，或者唔多唔少會對車有啲研究啦。咁就傾到天花龍鳳啊！喺嗰餐飯成個食飯嘅過程中咧，係完全一個扭字都冇提過嘅，即係變咗我已經唔係 sell 好似變咗我 sell 車咁樣啦，就傾到天花龍鳳咁，就大家可能係嗰個即係傾得比較好啦，感情就會比較啱傾，比較啱嘴型啦。跟住食完飯之後就樓盤啦。咁其實去到樓盤嘅時候，我都冇點sell 個樓啦，基本上都係同佢喺度好似朋友咁樣傾閒偈啦嚇。咁但係咁樣好得意喎，咁啊好即係好自然而然咁啊成交咗喎。係啊，咁就係有時有啲即係落足嘴頭搏命去 sell 佢，反而佢又唔成交喎。所以呢啲我覺得係都會有少少係人夾人緣嘅，係啦，都有少少人夾人緣嘅關係嘅。即係你銷售，因為好多時都講啦，啲譬如啲銷售啲書啊，或者係啲咩銷售大師都講，其實做銷售第一件事你唔係 sell 你嘅product 即係產品先嘅，就係 sell 自己先係啦。只要客戶認可咗呢個人嘅情況下，其實就會事半功倍。係，我覺得都會係有啲道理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一嚟睇人夾人緣啦嚇，咁所以呢個我係覺得比較得意嘅一個經歷嚟嘅。係啦，咁啱啱就已經係食飽飽咁出翻嚟啦。咁就我覺得嚇，就即係通咗關之後啦，咁大家太耐冇出嚟，咁其實可以嚟行下，咁咪嚟試一試，咁係無妨嘅。咁但係話你話味道嘅話就唔係十分之出眾啦，即係唔係十分之好食啦。呢即係當然係我個人口味啦，咁我覺得佢就會其實係偏淡啊少少，即係其實講白啲就冇乜味，係啦冇乜味。咁可能魚係咁啦，即係食鮮味啦，唔需要太多調味料啦。咁但係特別我覺得係一個生撈魚片啦，直情係真係冇乜味嘅。咁所以嘅話就一般般，就可能我期望太大啦，或者係嚇。OK，咁就都係嗰句啦，講到口都臭晒。大家即係想睇翻啲乜嘢，即係大灣區嘅，無論係珠海啊、中山啊，甚至好似現在咁啦，江門啊，或者係咩肇慶啊、順德啊都 OK 嘅。咁睇翻你哋有咩自己聽講話幾好嘅，但係未親身去過，咁喺評論區度同我哋講，咁就由我或者係我同阿 Jackie 啊，或者係 Candy 又好啊，邊個都好，咁啊親身帶你去嗰度，幫你去排下雷先，睇下有冇中伏先，係啦。咁就大家記得關注翻我哋嘅一個 channel 啦，同埋 CLS 幫我哋轉發出去啦，記得要點讚。OK，咁今期節目係咁上下啦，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